你冇見人啫，我死都去拔啦！都好嘅。你而家好頂啦，你想同我一齊試做對同命嘅鴛鴦？呸！我都冇話接受你嘅愛。石佬姐，你誤會啦，其實我對你就如同對我自己親生阿媽一樣咁尊重。阿媽，你居然愛上自己個阿媽，天啊！呢咁大逆不道、喪盡天良嘅事，實在太刺激啦！未試過㗎，我有少少緊張啊！快啲啊！唉，石佬姐，你癲咗咩你噶？咪再多。一嚟就整件咁醜樣，真老禮！踩得好，大佬，大佬，口聞春夏秋冬四香，個個都貌美如花，尤其係嗰個秋香添，簡直靚到攞膽啊！秋香梗係益大佬啦，咁啊當然啦。大佬啊，呢度點啊？殺咗佢啊？誒，呢對狗男女都可算係同道中人，打暈佢算啦。好啊！誒，四位莫非就係名震江南嘅四大淫俠？冇錯，我哋就係東淫西戰南行北濕。喂呀！